嘿，大家你好啊！今日今日幾多號我唔記得咗，好似21號，又凍翻啦啊！即係翻16度。琴日好太陽啊，亦有呢個26度啊。咁今日一冇太陽咧，就即刻凍翻晒，陰陰沉沉咁。剩翻16度，聽講好似話過多幾日咧，大約係星期5度啦 ，weekend 度就會熱翻，好似上翻去26度度咯。我俾你睇下呢度附近嘅環境啦，嗱，等我翻轉頭先啦，唔好成日睇住我，唔好意思係嘛。咁呢度就係我屋企附近嘅公園度啦。咁咧。呢個叫做 City in the Park， 咁啊聽講咧就話仿製呢個 Hampton Court 嘅 design 嚟呢個設計嘅喎，係咪 Hampton Court Place in the England and Versailles Place in France，OK， 就啲花死鬼咗，應該就種翻啲花咁，但係咧就睇嚟就冇中咗啦，咁啊呢度幾靚嘅咁啊大家嚟睇下呢個附近咧有幾棟大廈，咁咧就好呢個大約係20幾年前起嘅啦，呢棟咧係大約係1990幾年入伙嘅呢棟，咁呢棟咧就2000年。起好入伙，咁呢兩棟咧就喺2000年之後起，咁呢一棟咧就最早起㗎啦，喺呢個屋苑附近。咁嗰陣時買嗰陣時咧，呢度大約係呢一棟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佢係得個10幾萬嘅，同埋裏面啲設計好寬敞下，大概都有1000尺。如果我冇搞錯，我冇朋友喺裏面住過，所以我唔清楚究竟咧。佢係幾多尺？但係你睇得到咧，你睇得到咧，佢每一格咧都幾大下，有露台啦，同埋有好大嘅廳，咁側邊有房嘅睇到。咁咧呢棟咧就我朋友住咁裏面咧有細單位有大單位，細到咧又可以有呢個700尺，大咧又可以有呢個1000幾尺都有，越高咧就越大。咁會收頂，你睇下呢啲大廈咧係會下面肥肥地，跟住咧上去之後咧就收頂。咁你睇下啲頂亦有啦。咁如果咧喺呢個 Vancouver 買樓咧，最緊要如果好似話你好有錢嘅咁你買呢個 penthouse， 但係你要小心啲，因為 penthouse 要流水。咁一流水嗰陣時咧，整咧就好大得錢。係計呢個大細，大家夾錢整頂嘅，所以你如果住喺樓上流水嘅話，咁咧就樓下所有人一齊夾錢幫你整個頂，咁嘅咧如果你係最大嘅單位嘅咧，咁你就要俾多啲錢啦，咁簡單。我嚟睇下呢度啊，而家如果你買樓，而家我知道喺 Metro Town 附近咧有好多新嘅樓嗰度不斷起嘅新樓，嗰啲好貴啊！我都唔清楚，下一次我要揾一揾啦，上網我先知道而家幾多錢。頭先